Hello 大家好，我飛入咁啊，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另一個都其實都幾耐歷史嘅叫蚊車嘅品牌啦，就係、是、Atomic 啦。咁我嗰陣時玩車嘅時候咧，都好多 Atomic 品牌嘅部件咧係放喺呢個 Q 手嘅。咁後來咧就發展到佢自己出咗架車咁啊，由 AM Set 開始咧就唔係脱離咗呢個 Mini 仔嘅行列嘅，咁但係就自己有自己嘅系統咁去做呢個設計啦。咁啊，其實發展到今時今日咧，咁佢已經有幾款車咧都係自己嘅即係嘅設計啦。咁亦都已經跳咗幾代啦。咁我其實因為都即係反而 Atomic 即係新出嘅系列咧，我真係少接觸少少。咁但係都有朋友仔私底下問過下，咁所以咧我突然間諗起啊，都同大家講翻啦，因為其實佢始終都係其中一個都幾主要嘅蚊車品牌，咁啊可能係我自己呢排少接觸啫，咁但係就可能都有啲人朋友仔有興趣嘅，咁啊當然喺個設定啊各方面嘅嘢嚟講咧，我呢幾架車咧都唔係真係好熟悉噶啦，咁但係你可以望得到佢有啲乜嘢嘅，咁啊例如啦，譬如可能你見到咧佢而家咧主打三款，咁一款咧就係個係前面嗰頁㗎，咁其實咧佢個 website 咧好得意嘅有個。叫 Miracle Mart，一個咧就佢自己 RC Atomic 嘅，咁可以其實我相信佢兩個 website 都共通嘅，咁呢一點我就唔係好即係好 sure 佢點樣玩法啦，我都係盡量撳 website 去睇噶啦。咁啊 B Set 3就係一款皮帶車啦，咁啊點解會有軸車有皮帶車咧？玩蚊車咧，好多人咧開頭咧都係玩即係軸車嘅，咁啊其實喺大車嚟講咧就好多人玩皮帶車，咁啊軸車又比較少。主要其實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其實喺個後轆嗰個即係嗰個力量方面啦。因為其實咧，如果你係皮帶車咧，理論上咧，佢嗰個一起油嗰下咧，個重心都會坐低嘅，因為佢個設計方面咧，唔會一個軸車咁樣，軸車 motor 通常打直擺咧，咁一邊轆嘅動力咧，個齒輪近咁邊嘅動力咧就會大啲，你就扯埋一邊啊。咁所以咧，如果你話喺一個即係打橫，即係好似咁打橫翻擺個 motor 咧。一扯落去嘅時候咧，個底咧係後尾係沉落去下面咧，即係更加令個重心再低少少，再受有啲咧。呢、这個就可能係兩者之間咧最大嘅分別啦。即係其實係一個橫置中置嘅問題。咁但係另一個唔好嘅地方，皮帶車就係個皮帶啦，因為皮帶本身相對於軸嘅動力損耗咧係大少少嘅。咁如果軸嚟講咧，個動力嚟講咧就會直接啲。咁啊，所以睇下你點睇啦，兩者嘅玩法。咁啊，其實你冇話邊個係。即係絕對好啲，絕對壞啲嘅。一嚟睇下你成個 setting 嘅配搭啦，二嚟就係其實啊，好多時比賽表現，好多時都會真係即係大家揀得咩車架，你會睇得到，因為即係一啲係明顯快啲，一啲明顯慢啲嘅 TDN。咁啊，唔同地方有唔同嘅玩法嘅，有陣時又咁啊，有啲車場就可能玩B Set 3多啲，有啲車場可能玩 GL 多啲。咁呢個冇乜所謂嘅，大家即係各自收穫嘅啫。咁啊，但係純粹以嗰、那個。外形設定上咧，咁當然已經非常之接近一架大車嘅設計啊！你會見到整體嚟講都係以鋁合金同埋碳纖維底板去做一個配搭啦。咁再加上佢其實所有啲即係嗰啲飛輪啊、嗰啲body 化嗰啲咧，設定個外觀上啊，都好似一啲大車設計。再加上咧，你會留意到咧，其實佢每一個位置咧。都唔係純粹，即係已經係純粹就咁用一塊臂咁去做啦。咁好多時咧，車咧都會淨係用臂去做呢個調校位置嘅。點解咧？即係如果大車做唔到，細車可能做唔到咧。細車咧有陣時咧用個臂嘅調校位置咧，佢本身咧個臂嗰個波個即係個波位咧個虛位好大啊，即係變咗佢呢啲位咧夾得唔實咧，虛位好大咧個車咧。個肘嘅肘肢咧就冇咁靚仔啊！咁但係咧，你見到佢前臂呢個位置咧，其實我覺得要設計都幾好嘅。咁佢前臂咧就係、是、前一個臂咧，但係臂長個部分咧都好似有得調校嘅位置嘅。咁變咗咧，佢可以集翻一個比較實淨呢個前臂嘅位置，虛位比較少嘅情況底下，做一個有調整嘅臂咧，呢、这個都係一個真係好嘅設計嚟嘅。咁啊，你會見到啦。咁我覺得整體嚟講，其實通常大車同細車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嗰、那個即係個。嘅差速啦，咁啊細車通常會用翻 G 叉，大車你又知玩過好多人玩過都知係用雅叉或者即係前直後雅啊嗰啲各方面乜都有啦，咁即係睇下你點 setting 嘅，咁啊但係就因為可能個動力問題啦，就雅叉嚟其實大車嘅維修咧都即係好金啊，咁好多人你都知落油又要封膠啊嗰啲，就會都幾大陣仗下嘅，咁細車嘅 body 咧喺呢一方面咧。個 maintenance 就少啲，咁但係大車用 body 咁散晒，個 motor 太大力啦，咁所以咧就好少用嘅。咁我就試都意圖高呼下佢嗰、那個，即係佢嗰啲解剖圖啦，咁啊，即係好低 CG 啦，因為將全部嘢咧都放喺個二硫板下面嘅。你見到咧，佢成個設計咧都係會係喺個將重心都放到最低，將所有嘢都喺二硫板下面。咁呢個咧其實都接近一個
無可挑剔的設計㗎啦，因為只要將重心放低，你才可以即係盡量在最高速底下不反車，呢個係都必然㗎啦。咁啊，你話啲 servo saver 啊，其實一路都有唔同嘅設計。咁 servo saver 咧都幾緊要啊，因為佢通常已經玩咗細車之後，玩咗即係呢個吸索殼咧，咁啊同間時玩硬殼咧有少少唔同啊，撞起上嚟咧啲 servo 咧會掃齒啊。咁啊，好多人咧有好多唔同嘅做法㗎啦，用金屬齒又有，用啲即係用膠齒，用唔同嘅 servo 又有，咁都即係轉換過好多代之後先開始穩定嘅呢一件事。咁再我記得開頭玩呢啲咧都係掃到豬頭咁啊。咁啊，所以後屘咧，你真係大家已經都研究到好多唔同嘅方法去做一件事噶嘛。Servo saver 咁當然係一個比較重要啦。咁但係咧 ，servo saver 嘅唔好處咧就係佢嗰個傳即係個轉向傳動方面咧就冇咁直接啊。如果你可以唔用 servo saver 而唔炒得勁咧，咁你就真係無敵啦。咁但係當然呢個就係一個即係假設性嘅問題啦。咁啊，後面呢啲嘅 alignment 其實我覺得呢就普遍用翻。我都覺得用翻傳統嘅，即係只係一個比較傳統嘅設計啦。後面用翻個尾碼，加翻個即係加翻個即係可能教 downstop 嘅呢個嘅設計。咁其實呢個就冇乜特別嘅啦。後面嘅部分，咁啊上面呢個連杆就我嚟教翻 camber 啦。咁啊稱翻起佢個位置啊，同埋後面嗰、那個即係懸掛系統嗰個臂嗰個位置咧，都幾多窿嘅。咁所以咧可以懸掛可以調校個角度啊，同個斜度咧都幾多選擇噶嘛。呢一點對於個後面嘅 setting 嚟講咧，都係一個即係幾唔錯嘅設計嚟嘅。咁前面嘅部分咧，咁就得兩個窿嘅啫。咁啊，但係其實有陣時又係咪要咁多窿咧？就未必嘅。前面都係可能三個窿到啦，三四個窿都好啲，好似四個窿嚟呢度。即係前面三四個窿咧都會好啲嘅。咁多啲位走賺下咧，有陣時可能個即係搭斜啲搭，即係可能有咬啲啊、彎心嘅感覺啊，又唔同啊。咁又唔係一定搭最斜對直嘅，咁睇你胎嘅配搭啦。呢個亦都即係好緊要嘅。咁啊，呢個設計咧都係。我諗而家可能係叫做一個標準設計啦，咁但係都係即係有好過冇嘅嘢嚟嘅。咁啊，呢個後面咧，佢呢個咧特別將個後面尾架咧就放到好低啦，即係你要見到咧油壓架通常有時裝得好高噶嘛，佢又裝得好低，咁佢將個重心盡量放低。咁呢個我諗都已經叫做係一個最折衷嘅設計嚟啦，即係可以做到咁樣去做個尾架咧，我都深刻覺得呢個都算係。比較即係有心思嘅做法啦，咁啊你會見到前面呢個部分呢啲就電架啦、servo架啦，咁啊冇乜特別嘅啦，咁啊爭在一呢個咁嘅純粹 kit set 就會爭咗嘅就係電變啦、motor 啦、servo 啦、電池啦，咁啊呢幾樣嘢啦，咁啊就未配嘅，咁但係價錢方面就大概1,600-1,700左右，咁即係未計其他嘢咧就已經一筆嘅啦，咁啊但係其實。如果你話純粹睇翻佢啲價錢啦，講開摩打有咁摩打就400-零蚊，依、這個電變可能600-零蚊，咁啊依度揸1,000蚊啦，所以可能加100蚊咁啦，當差唔多啦。咁啊加埋你個接收啊、遙控啊，咁拉拉埋可能都要5,000蚊到埋單啊。其實玩架細車，咁所以咧大家即係如果純粹玩呢類型嘅車，我哋好時話覺得 Q 數改嚟改都唔到位喎、啊，咁樣咁其實玩架即係似緊啲嘅。叫做不是 Q 數的廠車呢都可以去到一個即比較拿利的價錢，所以在買的時候也要想一想。還有另外兩款車的，一款是頭盔，它有出過頭盔的車架設計，可能玩開大車的人都會即有這個頭盔的喜好的。頭盔的揸法和後盔四驅都挺不同的，因為本身都真比較推，我見人都可以揸得比較轉的。當然你頭盔的揸法呢你個軚咧就可以激進好多，因為你好多時候要踢停，咁再挫落去嗰下咧，去令到佢轉到個位置咧，個成個駕駛嘅技術咧，同嗰個揸後驅四驅咧好唔同。後驅咧就偏向於油，四驅就偏向於衝擊。咁但係頭驅咧直情係粗暴都得嘅，某程度上嚟講，因為佢真係唔夠轉噶嘛，咁所以你都係揀即係叫做揀砌內揀挫內咁樣揸。咁我見啲人咧裝嗰個貨櫃車身咧。都幾得意嘅，就好知喺個場裏面嘅感覺。咁啊，呢個你可以即係去翻，即係好多唔同嘅車場去睇下啦。見到啲人玩嗰啲片咧，都幾得意嘅，用翻即係個拖頭樣嘅設定咁樣去做呢個頭盔嘅配搭。咁但係當然你可以配翻嗰啲獅翼仔啊，嗰啲好多 Subaru 啊嗰類型嘅感覺嘅頭盔感覺嘅車身啦，都會做到一樣嘅效果嘅。咁呢一款嘅頭盔車亦都係跟翻好似 DZ3 咁樣啦，你都會見到係纖維板加一個即係金屬即係鋁合金嘅即係配搭啦。咁整體嚟講調校嘅方法啊，各方面嘅都好相似啊。就算你中間啲 tie rod 啊，
嗰啲頭尾嘅位置嘅設定咧，其實都叫做大同小異啦。咁你會見到佢呢兩度咧起咗兩個角咧，呢個咧就好似 Q 數本身裝翻硬殼嗰兩嗰兩個個凹位咁樣嘅啫。咁你所以就呢個設定咧，直接純粹可以俾你裝翻硬殼咁樣做嘅啫。咁啊，其實其他位置部分嘅相咧，咁我都即係唔多研究啦，因為其實都係叫做一架四驅冇咗條即係中間條 bell 咁樣。咁當然喺驅動方面咧，咁啊～會輕鬆好多啦，因為佢只需要將個摩打搭向前少少嘅位置，你見到佢搭向前少少嘅位置，同嗰個驅動個飛輪最近嘅地方咁樣做咧，就已經做到，同大車設計亦都唔會有話太大差異。咁所以整體嚟講，如果你識砌大車咧，對砌細車嚟講咧，都應該分別不大嘅。不過通常咧砌細車咧就要手工多少少啊！啲件嘅精準部分咧，有多時可能冇大廠嗰啲咁犀利，因為大廠嗰啲真係本身貴啊嘛。咁所以咧，佢呢啲咧就可能你要做花嘅手工嘅時間調校方面咧，就會多啲嘢嘅經驗話我聽。咁就即係睇你自己手勢啦。咁呢啲咧好得意嘅，咁啊啲勁人咧，啲車咧點聲都好勁嘅。咁一嚟啦，二嚟咧就係嗰啲即係本身手工係非常好噶嘛。咁啊，所以整到啲嘢好順好正咁咧。你就冇乜辦法嘅，咁啊依個啲手藝嘅慢慢鍛鍊啦，咁啊當然即係天內有天人內有人嘅，咁都要自己手車即係鬥翻住咧，咁啊去玩就好啲啦。咁啊依度好得意喎，我又見唔到佢嗰款後驅版本喎，咁啊依度咧其實依度就見到啦，咁我就喺依個位撳啦。咁啊仲有一款叫漂移嘅，咁其實佢都你可以話當後驅車玩嘅，咁但係咧其實佢主要嚟講咧都係放一個漂移嘅設定啦，咁佢個。外觀上咧，而家 Atomic 新嘅標誌上好似就係將啲碳板就加金色咁啊，新打法啦呢個，咁啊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外觀上嚟講都係一個好嘅方法嚟嘅，即係除咗呢個撇除一個好沉悶嘅黑即係碳黑色佈局啦，咁啊呢個加翻少少唔同嘅色彩咧，喺個外觀嘅欣賞水平嚟講，亦都係相對會好少少嘅。咁呢個後驅嘅 drift 嘅設定咧，其實同大車亦都相似嘅。你見到 Cobo 啊嗰啲咧，全部其實咧 drift 咧都係玩後驅嘅。咁你會話啊，點解經商嗰啲 drift 用四驅咧？其實四驅同後驅嘅 drift 咧最大嘅個分別咧就係前面嗰個觸角嘅問題啦。即係個前面咧，如果你話要個角度夠大，有啲人咧覺得咧個前碌嘅角度夠大，飄在 counter 嘅時候咧，飄出嚟個彎個弧度啊，個圓個弧度啊。個感覺咧係靚過四驅嘅，咁呢個我都某程度上承認嘅，因為始終咧你因為前面如果上咗四驅咧有條狗骨，一嚟有動力，二嚟嗰個會限制咗佢轉向角度喎，咁所以咧你有陣時個 counter steering 啊嗰方面嗰個觸覺咧會受到限制，你飄出嚟個位置咧冇可能冇呢個後驅做得咁靚，咁但係後驅最難控制就係因為有動力嘅問題啦，咁你如果純粹放曬喺後面嘅動力咧，喺架咁即係咁蚊型嘅車嚟講個調校方面咧就會。爭少少，不過我相信咧，都好多朋友仔咧都係好癲嘅，係唔使用 gyro 都可以揸到嗰陣時。咁啊，你可以落翻個 gyro， 落翻個陀螺儀咁樣去控制翻你個油門嘅力度，咁佢會幫你控制住嘅時候，你個 counter 做得靚嘅時候，咁咧其實咧都會可能後驅咧未必係咁難上手嘅，相對於四驅。不過即係你要玩得一輪啦，漂移依家嘅技巧咧，我自己咧就唔係知好熟，咁但係大概都知道個玩法同原理嘅。咁啊，所以如果你話，真係好想認真去玩漂移嘅，可能後驅咧真係會漂得嚟講，對高階嘅程度咧係會好過四驅嘅。咁呢個我都唔否認嘅。咁啊，但係如果你話你純粹一般想喺屋企漂嚟漂去咧，咁可能 Q 數嘅四驅咧喺對你嚟講，無論喺操控上個 set up 上面咧都係相對容易少少。咁呢個咧就要真係多練習少少，因為無論有幾多個 gyro 都好咧，你自己嘅手嘅油門控制咧，同埋個觸覺個反應咧，幾時 counter 啊，幾時入到彎嘅位置咧，都係好緊要嘅。咁啊，依個技巧應該點都好高少少啊。咁啊，正如我嗰陣時都曾經即係玩人啲車唔用 gyro 去漂咧，係變得油門個控制嘅方面咧，無論觸覺、油門控制方面咧，個要求咧係需要水平係高過有 gyro 好多。咁呢個係大家要注意嘅。咁但係整體嚟講個設定嚟講都係有好似嗰陣時嘅，有啲有少少部分似翻 AMR 嘅，好少部分啦。咁但係即係我哋會見到個後面嘅。嘅佈局啊，都係一個即係正常嘅後驅佈局。咁你話重心方面係咪好大影響？個重心咧都唔算係放得特別高添，我覺得都算可以啊。咁啊，你會見到話好多窿可以調校佢嗰、那個即係避震筒啦，佢仲要放可以放長燈牌俾你去做多少少即係唔同嘅嘢啦。即係可能會唔會你
即係撐硬啲、撐斜啲，去令到你嗰、那個即係漂移嘅角度再唔同啲啊！呢啲咧佢呢個調教咧都幾多，哇！呢條疤我都有啲嚇親啊！講真，即係我未見過啲咁長咁多窿嘅疤。咁啊，你會見到嘅即係整體嚟講，佢啲螺絲位啊都靚立立嘅。咁啊，膠料上嘅質量上就可能會唔知係咪因為即係樣板車關係，好似就反而感覺就爭少少啦。咁但係其他上嘅即係純粹 design 上嚟講咧，我覺得都叫做精細嘅。你會見到各方面嘅嘢都叫做有板有眼嘅。咁但係你話即係純粹膠料嘅嘢上，可能咧就可以做翻多少少 improvement 咧，就會大家就再開心少少啦。咁啊，可能呢類型嘅膠料你會可能會多少少叫水口啦，多少嘢要執啦。你因為你好明顯見得到嘅呢啲膠料嘅質量上，咁呢一點就真係希望都做翻少少改善啦。咁但係以設計嚟講，我覺得都叫做係幾即係幾精緻、幾完善嘅。咁啊，呢個你但係玩起上嚟咁變咗你自己嘅手工同埋技巧咧，就需求咧就比一般可能嘅玩車嚟講就會大少少啦。咁啊，呢一款咧都有由90mm 到98mm 嘅設定都有，咁即係配合咗即係車仔殼又得，即係細車殼又得。即係中型嘅，即係 GT 殼都得，咁啊睇下你中意用咩殼漂啦，咁啊佢我覺得問題就係通常呢啲都唔係可以，都可以愛嚟真係愛嚟跑嘅，你唔好話真係純粹覺得依類型嘅後驅一定愛嚟 drift， 你可以愛嚟跑嘅。不過即係佢設定得俾你咁樣，可能你啲人就愛嚟 drift 嘅類型就會比較多少少啦。咁啊真係 set up 到做跑嘅，咁啊變咗另一個設定。咁但係其實只需要即係前後嘅調整嘅位置有翻咁多咧，其實你要跑越 drift 咧，都唔係真係爭咁遠嘅。有啲人咧，我唔知道大家有冇睇到啲片咧，即係 drift drift 下又真係跑又 drift 咧，嗰啲都有嘅。不過你唔好睇個片，覺得個片嘅速度咁快，咁其實架車咧就冇咁快，因為只係純粹影嘅時候，你覺得係快咗。即係佢 drift drift 下跑嗰種感覺咧，係影嘅時候覺得係快咗。其實車如果真係跑起上嚟咧，就冇人咁高速嘅。咁啊，依個都要留意。咁啊 ，anyway， 希望都介紹多一個即係品牌俾大家都認識一下，咁等緊大家去選擇嘅時候都話叫做有啲 idea， 話覺得自己需要啲乜嘢，咁唔好話淨係我一定要 Q 數噶啦，我一定要 GL 啦，咁樣即係都可以睇下第啲品牌有冇啲你中意心水嘅嘢先。anyway， 今日去到呢度啦，有問題下面留言 subscribe 翻 share 翻 channel， 撳翻鐘嘅新聞新聞資訊啦，拜拜。